我俾佢嘅圖片吸引咗嘅，但係咧嚟到之後一開頭已經有個唔係咁好嘅體驗啦。上次嚟唔到，今次終於嚟到呢間餐廳啦。究竟係咩餐廳呢？大家好啊，我係兔毛。咁今次咧，我又同大家睇翻一啲比較平價啲嘅住宿啦，深圳嘅。咁我反璞歸真咗，今次唔住貴嘢啦。咁就住一個 apartment，嗰個 apartment 就係300蚊一晚咁樣啦。咁我開頭咧點解會 book 咧？原因係因為佢首先近我想去嘅地方啦。就係嗰個皇庭廣場咁樣啦。所以就住咗呢一度。我俾佢嘅圖片吸引咗嘅。但係咧，嚟到之後一開頭已經有個唔係咁好嘅體驗啦。咁首先咧，佢喺樓下嘅時候咧，佢係有一個看更，即係佢要登記嘅。咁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唔好嘅體驗，咁都係因為佢哋一個保安嘅。跟住就我哋就會上10樓嗰度啦，做一個 check in。咁其實咧一上到去有一條分叉路，係一條長嘅走廊啦。咁原來兩邊嘅盡頭嘅單位咧，都係for唔同嘅人入住，即係唔同嘅酒店啦，你當。咁我哋咧就行嚟行去啦，因為左邊右邊又都好似唔似，咁我哋最後都揾到嘅。咁到時大家一出左手邊行就 OK 啦。咁就係我哋今次住嗰一間。有一個唔好嘅體驗就係攞房嘅時候咧，佢哋全部房都冇嘅，個個都話喺度清潔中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最後就要等咗一段時間，跟住佢先俾房卡我哋，跟住就話有一間房啦，你哋可以住啦。咁就同我哋原本 book 嗰間個樣有少少出入嘅，不過 anyway 咁佢都我諗佢哋啲間隔都係差唔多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我頭先入到嚟啦，咁就地下大家都見到啦，跣到 PK。啊！周圍都濕晒，就係濕晒啦。咁我哋都啱啱開盡晒所有冷氣，所以依家咧個地下乾咗好多。不過咧，唯一一個好差嘅缺點就係佢拖完地之後咧乾晒，跟住依家出現嗰種噏味，好臭嘅噏味。咁希望我唔知遲啲會唔會散啦，但係呢一刻拍緊嘅時候其實都幾臭下嘅。Anyway， 我就帶大家 room tour 下，睇下大家對呢一間嘢有冇興趣啦。咁可能大家都唔會好似我咁黑仔，啱啱就收咗間房，就啱啱清潔完，然後個地下都未乾咁樣樣啦。咁咧，其實今次咧呢一間咧就一眼望晒㗎啦，咁都冇乜特別嘢可以話介紹，即係例如一啲好嘅體驗或者一啲好嘅嘢食咁樣啦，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公寓嘅形式咁樣。咁呢一間咧，我反而係喺公寓嚟講咧係開心嘅原因咧。上一次咧，如果大家記得我喺大排灣嘅時候都住過一間公寓嘅。咁間公寓咧係全部都係一次性嘅毛巾，而今次咧係好好啊，佢係有呢啲毛巾嘅。咁另外就係廁所啦。咁大家要留意翻睇下你哋會唔會中意啦。佢哋就係廁所個馬桶連埋個沖涼嗰個係擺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話你沖完涼之後個地下就會濕晒㗎啦。咁佢都有提供沐浴露同埋洗髮水嘅。嗱，就係呢一啲啦。呢啲就係嗰啲淨係洗頭水冇護髮素，跟住就係2合1嗰啲咧。我唔知佢係2合1定1合1啦嚇。咁就冇咗護髮素，有時就係嗰啲棘。所以我都係話住翻啲豪華嘅，有時就真係開始嫌棄人哋啦，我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下啦。咁呢一啲係普通嘅煮食嘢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會用噶啦。咁杯同埋水都有嘅。咁我望一望呢一個嘢先。OK 嘅，都冇嗰啲古怪嘅味道啊。定係唔知個地下太臭，令到我喪失咗所有嘅感官。咁好啦，經過咗呢一個廁所同埋廚房之後咧，好似嗰啲深水埗嗰啲劏房咁樣，呢度有一道門咁樣燙咯。咁就燙埋咗，咁樣就係一個間隔。不過呢個嘢好多層，我唔知嗰個阿姨又話有抹咁樣啦。咁咧就嚟到呢一個 sofa， 同埋咧大家睇下呢一個墊仔，喂，你睇下佢係好似有啲怪怪地咁樣，即係可以開到呢個嘢咧，好搞笑。咁樣咧佢好鬆咁樣就會跌出嚟，唔知點解要頂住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一邊咧就係梳妝台啦，係啦，呢一個係一個投影電視嚟嘅，呢一個係一個投影電視啦。
咁就去到張床，咁就完咗啦，冇乜太多嘅特別嘢啦。咁我晏少少咧，今晚再會沖涼噶嘛，咁我就睇下有啲咩住後感，就同大家傾下，咁話俾大家聽呢間嘢值唔值得住啦。電掣嘅情況咧，我都會講啦，當然每一次都會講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，呢度就係得2個插頭啦，冇 USB 嘅。咁而另外咧，另外一邊床大家唔使諗啦，佢係冇嘅。咁我頭先都有揾其他嘅插頭喺邊咧，原來係呢個床下底嘅呢一個位置。咁都係一啲普通嘅插頭啦。咁大家記得帶你哋需要嘅插蘇過嚟啦。依家帶大家食飯先，翻到嚟先再同大家分享睡後感。今次同大家食飯嗰間餐廳就係我上次過境嗰陣時咧，回鄉卡過期翻唔到去食嗰間啊！今次我終於再翻嚟試下啦。Hello 各位，我依家準備就係食晚飯啦，皇庭廣場啦，咁我就再食多一次，咪係食翻呢一次嗰間餐廳。咁依家我哋就行過去俾大家睇下我今日會去食咩餐廳啦。行出嚟呢一度之後嘅右手邊，終於揾到啦！要行出去個商場出面嘅，我俾大家睇下今日我哋食嘅餐廳先。一陣就係呢一間俄式廚房。上次呢已經係想食呢一個，不過就嚟唔到啦，好搞笑，有啲俄羅斯公仔喺度，拉靚咁樣，你睇呢個。哇！仲係呢一個必吃榜2018至2022年啦，不過呢3年可能已經唔再係必吃榜啦。睇下呢個俄羅斯嘅嘢食，其實咧佢都好似係西餐咁樣嘅，不過加個俄字喺個前面咁樣嘅啫。咁睇下呢啲都係一啲西餐嘅嘢嚟嘅。佢嘅店裏面同埋外面都花咗好多心思佈置嘅，呢個可以加分。我哋今次揀呢一間餐廳係大眾點評買嘅，俄式精選雙人餐都係264蚊，點評上面都仲有其他嘅套餐選擇嘅。等咗啱啱搭11叫咗個餐啦，依家25分終於啲食物先嚟啦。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啲食物先啦。咁有呢一個雞串嘅，咁佢就係攞把刀嚟串住嗰2嚿雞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就有一嚿牛啦。嗰嚿牛咧個感覺係有啲深色嘅，我唔知會唔會好韌啦。咁頭先佢都好好嘅，佢話會幫我哋切咁樣啦。咁佢而家就拎咗去切啦。咁我另外就嗌咗2個湯，1紅1白咁樣。咁樣咧，我而家就試下個湯先啦。呢個俄羅斯湯，俄羅斯湯好稀啊！佢同平時食開飲開嗰啲羅宋湯個感覺有啲唔同，好似有啲佢多一種味，我唔知嗰啲叫咩味，有啲怪味咁樣。係嗰啲係咪特色味嚟㗎？死火，我唔識形容咧。咁依家睇下呢個牛扒先啦，佢滴汁，睇下係咪真係如我想象中咁韌先。冇想象中咁韌喎，都幾好食喎。蟹腳熱。咁我而家又試埋嗰個雞先啦。嗰個雞串咧，頭先我一直以為都係要自己咁樣分配啦，點知好彩敵不動我不動啦。跟住佢分完嗰個牛扒之後咧，佢就主動話：我幫你分埋隻雞啊咁樣。咁所以大家咧就唔好大鄉里啦，佢個牛同佢個雞咧都會幫你切開一份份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雞個皮好脆咯，唔可以話好似個皮脆咯。咁然後啲肉肉味就都係同平時嗰啲一般啦，就唔係話特別係有驚喜啊或者好食咁樣。我好囂張啊！依家突然間個人食咗好嘢之後，佢依家覺得啲嘢好普通。不過我覺得呢度都嘢食咧係不過不失嘅。食個環境咯，最主要係個環境係幾得意幾優美，同埋幾有氣氛啊特色咁樣。
咁啱啱嚟咗個飯啦，依家試埋個飯先。哇，熱辣辣咁樣，甜甜地嘅意大利粉啲 friend 咯，不過佢變咗意大利飯咁樣，好重呢一個茄汁味啊！睇埋佢呢個肉先，啲肉咧佢同羅宋湯裏面嗰啲肉咧個口感同埋嗰個肉咧係一樣。全部都係紅色，同一嚿肉。喺突然間咧食下嘢嘅時候咧，佢又捧咗一碟菜上嚟，就係沙律啦。突然間拎咗個沙律過嚟，我就發現原來我哋係啲嘢未上齊，然後我哋已經開始食緊正餐嘅時候，佢個前菜先出咗嚟。好啦，最後一味甜品都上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度整體嘅食物就唔算太好食，又唔係難食嘅，咁就係食環境啦。咁我俾埋大家睇下我哋最後一味餸先。呢個係最靚嘅 Tiramisu 噶啦，佢賣相係幾好。Hello， 早晨啊各位，我有分享稅後感啦。咁咧呢一間呢，咁我哋就唔好同酒店嗰啲比啦，我要放下我哋嘅身段啦。咁以呢一個公寓嚟比啦，咁尋晚呢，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度個環境係寧靜嘅，即係冇話有啲車聲啊嘈雜，有好多人行嚟行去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但係枕頭方面呢，我自己就覺得佢係偏腍同埋扁嗰啲嚟嘅，咁我就覺得自己就唔係瞓得咁好啦呢一方面。咁而佢都係得一個枕頭選擇嘅啫。咁冷熱水沖涼嗰一邊呢，就佢係要開頭係會有一排凍水先，跟住佢要隔一排先開始熱嘅。咁如果你哋即係睇下邊個沖涼先，我諗接住嗰個沖呢就應該會好啲嘅。我覺得反而有一個驚喜呢，就係個廁所呢都幾快乾咗喎。我唔知佢個抽濕系統係咪勁啲啦，因為沖完涼之後我都 expect 個廁所都會濕一排啦，因為你要再去廁所嘅時候。咁到咗沖完涼隔咗去刷牙嗰段時間呢，咁已經地下已經乾晒，又比我想象中好喎呢一個佢個抽濕系統。除此之外都冇乜特別啦，即係最主要都係我自己就瞓得唔係咁好啦，跟住然後依家頭髮棘棘啦，因為佢係冇呢一個護髮素嘅。咁基本上咧就冇乜太大特別啦，大家都唔需要期待有啲咩特別驚喜啦。咁大家就自己睇住，有興趣就喺我下面嘅描述欄嗰度睇下嗰個預訂嘅詳情啦。今集就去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喜歡呢一條片，可以喺下面撳個 Super Fans 支持下我，同埋記得 CLS 我啊！我哋下條片見。